提神嘅。多謝。知你辛苦啊嘛，其實我跟住 Rowena 都一樣。記住，如果有啲咩好路數嘅話，通知聲我。你講乜嘢啊？之前見到你同 Sam & Partners 嗰個溫律師密針噶，你都想走咩？好過留喺呢一度啦。我同你一樣都喺度實習咗1年。其實而家轉律師樓咧係好冒險嘅，人哋見到你中途轉個師傅，唔知會點諗，所以我覺得應該諗清楚先。轉師傅都好過留喺呢度受苦啦。你跟住 Hugo 都算係咁啊，我跟住 Rowena 簡直慘過做妹仔啊！咁你起碼知道佢諗乜嘢啊？我跟住 Hugo，我越嚟越發覺我永遠都估唔到佢諗乜嘢，同埋我永遠都估唔到佢下一步係想點行咯。就算減肥同我食飽啲啊，遲啲 Rowena 嗰啲花一次過嚟，我跟你冇力 handle。點解佢哋突然之間咁順攤俾翻晒啲花我哋嘅？唔使奇怪喎，公司個風向再轉得咁快噶啦，而家成個形勢又翻嚟我呢一邊啦。我係唔明點解咁容易變啫。咪多得你咯，多得我？唔係你提醒我 Sam & Partners 嗰邊要挖角，我邊可能企得咁好個位咧？乜你真係諗住走㗎？退場即係認輸，呢啲嘢係唔會發生喺我身上。我只係借住今次嘅機會，話俾大家聽講，我好怕而呢3個字係幾咁值錢啫。不過唔係個個都可以搭到順風車嘅，譬如好似你咁。如果你遞信，我相信會唔會留你啦？點解啊？因為你未夠班。Sam & Partners 傾過你過去咩？係啊，不過我仲未決定。你睇你，我問你就答啦。呢啲嘢可以同上司講嘅咩？你對住我連講個大話都唔敢，你出到去仲可以做到啲咩出嚟啊？咁你話晒都係我師傅啊嘛。講義氣啊！職場上冇永遠嘅戰友，就算你唔算人，人哋都會算你。到最後，只係得翻你一個去爭去搶，你搶到你就係贏。人哋同你計嘅，即係計你可以攞到幾多生意翻嚟，係你幾多利用價值咋？出邊風大雨大，你覺得自己夠料企得穩嘅，即本走啊，我冇所謂㗎。但係你一日仲喺公司，我交俾你嘅嘢，你就要做足。知道。咁多位走先啦。我哋好啦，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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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喂，點啊？你遞咗封信未啫？我都係決定唔走。點解啊？你乜唔係話跟阿 Hugo 唔容易嘅咩？我諗過㗎啦，其實去到邊度都有咁嘅人㗎啦，除非自己可以做到佢咁叻，咁就唔使再俾人影響自己啦。點啊？佢姑丈佢哋冇事啊嘛？我唔知佢哋而家點啊，希望冇事啦。不過姑丈咧有排都冇面見人。哎呀，你唔好唔開心啦，可能要打贏呢場官司咧，係要咁做咧。阿賢未必係有心嘅，佢根本就係有心咁樣做，佢係想報復。算啦，啲唔開心嘅唔好擺喺心度啦。哦，你整污咗我幅畫，鬼叫你頭先整咗幾滴啡色落條魚度啊！我唔小心啫嘛，我幅畫。你哋兩個又嘈乜嘢啊？兩個整污咗我幅畫。哦，既然你哋兩個畫得唔開心嘅，就冇得再畫啦。你啊，收埋阿哥嘅，都唔讓下個妹，係你錯，罰你今晚冇飯食。冇啊，想我唔罰你，除非個妹唔嬲你啦。我都冇嬲阿哥。你真係冇嬲？我哋玩下啫嘛。咁就好啦。總之，我都要罰你哋冇得再畫啦。幫我睇書啦。知道。唔好意思啊，我隻馬騮一日嘈到黑。不過你都好有辦法啦，3兩下手勢就搞得掂。呢啲嘢咧要由細教㗎，有啲咩唔開心要即刻解決，唔好擺喺個心度。如果唔係將啲唔開心記晒入心嘅話，記埋埋，成世人咪好難過。不過啲細路有一樣嘢好，就係唔記仇，佢哋好快將啲唔開心咧唔記得晒㗎啦。係細路仔嘅嬲可以好快唔記得，係大人先至會記成世。如果雙方冇問題嘅話咧，就可以簽咗依份離婚呈請書。
之後最快半年會出一份離婚判令，喺法律上就算正式離婚。爭撫養權嘅法援案，我約咗委託人下個禮拜上嚟呢度見面。另外一單離婚案要等排期。至於陽紅集團嘅誹謗案，已經入稟上訴。Hugo， 阿王 Sir 派一隻工傷賠償 case 俾我跟，我想將啲法律觀點放翻大去，搶翻個主動權翻嚟。王 Sir 交俾你，你自己問佢。但係佢話你之前，如果你想睇案，你自己查翻 library， 有咩問題揾翻王 Sir。如果你想搶翻主動權，自己就要主動啲，呢啲功夫唔慳得。詳細嘅情況唔透露得太多。Legal professional privilege， 我同 client 之間嘅對話都要保密。少少都唔得。黃領集團成功令骨灰龕停建，仲救翻半月豪庭嘅銷情，令無數小業主受惠。成件事你嘅功勞最大喎。唔好咁講，呢個係黃傲晴上上下下同心合力嘅成果嚟嘅。但係我哋知道幕後功臣的確係你。黃傲晴今次派你負責黃領集團呢單官司，形容你係成個律師團嘅大佬，唔會有錯啦。或者咁講啦，作為一個律師，委託人嘅最大利益先係最緊要。但係能夠幫到其他小業主，我都好高興。咩事人山人海？因為黃領單 case Rowena 而家爆紅，連電視台都要訪問佢啊！真係巴閉啊！遲啲話有個節目叫咩法律小通識啊，要請佢做嘉賓喎。嚇！咁到時我哋上埋電視，我哋啲客仲唔人山人海？所以喺可見嘅將來，黃傲晴將會有好大嘅發展空間。淨係黃領集團呢個客已經可以令我哋業務翻一番。再講。今次半月豪庭單 case 打響咗我哋黃傲晴嘅品牌，一定會越做越大。我知道樓上30樓嘅 office 而家係空置咗嘅，我提議喺呢個時候大力擴充我哋嘅業務，開拓更多嘅方向。都啱嘅，我哋嘅稅務部同埋破產申請部都應該擴張，咁對於我哋嘅生意額都有好大嘅幫助。既然要擴充，亦應該順勢重組律師樓嘅架構。重組？乜你覺得 Martin 嘅領導能力有問題咩？我都係對事啫。始終呢幾年黃傲晴喺呢個帶領底下發展都係一般咗啲。簡單啲啊 ，Kenny， 你想搶我呢個位？我老啦，我冇本事同你爭。你想提議 Rowena？ 冇錯，我提議 Rowena。後晚黃領歐生咧贊助咗個波㗎，但好似有個會要開，你睇下同我點度啊 ？OK， 好。咁你晏啲去埋洗衣店幫我攞套晚裝咯。明白。仲有嗰個節目咧，你同我睇有咩諗頭，睇有咩有趣嘅 case 可以講。OK。諗緊咩啊？係咪諗緊點解我唔叫秘書做啊？但係有啲嘢咧 ，Cherry 係唔識㗎，好似嗰啲法律小常識，佢邊度知嘅啫？我明白㗎，我冇諗咩啊。如果冇咩事嘅話，我翻出去做嘢先啦。跟住呢度仲有2個 case 啊，一個電話合併，一個京視雜誌嘅註冊。你今日幫我搞掂佢。OK。Cindy， 其實我實習嗰陣咧，都喺律師樓附近租咗個劏房，忙起上嚟真係連屋企都唔返，喺嗰度沖個涼，瞌一陣就返嚟做嘢。後生女千祈唔好怕辛苦，要成功一定要付出。好似我咁啊，黃 Sir 從來都淨係睇 Hugo 唔睇我嘅，我咪一樣捱一樣忍。到你 Hugo 失勢，黃 Sir 又坐唔穩，我先有機會咋。黃 Sir 坐唔穩，唔好同出邊講。Tommy 你都應該好清楚㗎啦 ，Kenny 同 Rowena 一早就想發圍㗎啦，一定會應承好多新嘅計劃同埋擴充新 office， 但係同重組架構係兩回事嚟㗎嘛。想黃傲晴好啊嘛。好，我唔阻你先。Kenny 一直都想坐正嘅，估唔到佢鬥唔贏你爹哋，鬥唔贏你，
而家轉下頭啊，走去捧個 Rowena 嚟煽風點火。Candy Rowena 2票，你同我加埋2票。Tommy 你仲未揸定主意，剩翻嗰票。入嚟啊！王 Sir， 你要入翻？唔好意思，王 Sir 你都應該換個大啲嘅 office， 咁就唔使咁容易撞到嘢。你知道啲乜嘢？嚇？請你翻嚟咧做嘢㗎，唔好理埋咁多是非。知道。叫你問你 Hugo 嘅 case 問咗未啊？我問咗啦，佢好忙啊，未得閒答我。翻出嚟！翻出嚟啦！佢叫我問我就問，佢叫我查就查，點解硬係要我受把咧？同埋佢問佢，佢唔理佢，係咪應該鬧佢咧？點解要鬧我啊？傻仔，佢鬧你係因為佢唔鬧得佢，又唔鬧得佢，咁我唯有揾你出氣咯。其實佢鬧你真係對你冇戒心啊！佢同佢即係邊個佢啊？新進法律小通識主持嘅佢，就楞住一個 senior partner， 藉住擴充新 office 就向我哋大老闆嘅佢逼宮啊！嚇？佢平時淨係同我阿頭佢鬥嘅啫，估唔到佢咁大野心喎。咁啱，佢同佢之間有芥蒂，咁我唯有犧牲你咯。咪住先。你講個佢同佢即係邊個佢？王 Sir 同 Hugo。Hugo， 企喺度，你算接完情。哇！佢真係好驚你喎。佢做咗我心，都係因為佢有 case 接咗翻嚟，一係你俾我做，一係佢自己做，又唔可能叫我睇，又唔俾我做啊嘛。你講嘅佢係王 Sir 啊？嗱，正話我哋冇講人㗎嚇，全程都係講緊佢咋。好啦，唔好講佢，講翻你啊。我咩啊？唔係嘛，你自己都唔知，我局外人都睇得出啦。自從你失勢之後，王 Sir 就好依賴 Rowena。而家 Rowena 起飛腳，王 Sir 一定需要翻你。但係佢之前咁對你，佢而家對你咪唔放心咯。呢排你做乜嘢啊？當局者迷咁嘅？或者都唔係當局者迷，我都已經係一個局外人啦。其實都幾好笑嘅，我每日都翻工，但係唔覺個戰場都似唔關我呢個局外人士啦。Rowena嘅目標，原來一早都已經唔係我啦。商場冇永遠嘅敵人嘅，只有永遠嘅利益嘅啫。或者我都變咗年老色衰，有個窮光蛋，咁咪自然會靚女青睞咯。有時做局外人有局外人嘅好嘅，不過你相信我，佢哋好快脆會侵翻嚟還。我，因為你仲係靚仔一名。你仲未走啊？係啊 ，Rowena 佢俾咗2單 case 我跟，我到依家都未做完，我諗我有排先走得啦。你碗麵索晒水咯，我幫你嗌個碗啦。唔使啦，唔該。唔好意思啊，你好似唔多妥喎，你冇邊度唔舒服啊？冇嘢嘅，可能係我餓得滯，腳軟啦。都唔知點解突然間上唔到網，好彩你得閒陪我去買 router。一個 router 就呃咗餐飯，我覺得幾抵喎。佢哋喺度做乜嘢啊？根據交通管制規例，每一條線最少要闊50 cm， 最大唔可以闊多過70 cm。即係話每一條斑馬線咧，基本上都係唔一樣嘅。而一個成人嘅步幅咧，大概就係50至60 cm 度咯。律師啊，咁即係點啊？即係佢哋喺度玩緊，可唔可以只係踩白線而過到條馬路啊？我哋都試下咯。嚟啦，趁而家冇車啊！如果你輸咗咧，今晚餐飯就調翻轉頭你請。
OK，誒。好。嚟咧？好啊，我單腳都得啊。係啊。梗係啦。喂！你爭啲輸喎。咩啊？喂！單腳。仲有幾步嚟，你埋佢。Sorry。得啦，食飯我請翻。好啊。我初初接手呢間律師樓嘅時候咧，都試過俾人睇唔起嘅。佢哋會覺得點解咁細嘅 case 我都搞唔掂。後嚟先知，原來個客人咧係好煩嘅。終於咪倒翻轉頭同我審。估唔到你哋都會遇到咁多奇怪嘅人。係啊，即係咩人都有㗎。Haley， 唔好。你思怡佢係 Haley 嘅男朋友啊？我擔心佢唔知同啲咩男人一齊。Haley 同你講過，咁佢梗係話我諸事八卦多管閒事啦。我老婆生前最放唔低嘅就係呢個妹。佢臨走嘅時候吩咐我要睇實佢。我呢個姨仔咧，細個就鬼靈精怪，讀書成績係叻嘅，但係日常生活就佢唔中意洗衫，佢話啲衫洗咗會走樣喎，總係有自己嘅諗法。但係你哋都唔可以好似捉賊咁捉噶嘛，佢大個女噶啦，佢要行佢自己嘅路㗎。我知，早2日佢至完成2年嘅實習期，而家可以正式掛牌自己接 job 㗎啦。但我諗翻起佢嗰啲鬧教嘢咧，總係放心唔落。咁又係嘅，中意個有婦之夫又真係唔係咁好嘅。我唔知嗰個男人係咩人，唔知佢叫咩名，唔知佢做邊行。Haley平時咧就講到好多約會咁，但係過時過節咧又唔見有人約佢嘅。咁都好正常啫。咁佢有老婆㗎嘛，梗係要翻屋企陪屋企人啦。佢乜都唔俾我見，乜都唔俾我知，收收埋埋，我就係越擔心。你呢啲咁嘅家長式態度咧係唔掂㗎。如果你想佢肯同你傾偈咧，你係要氹下佢，因為女仔咧係要人氹嘅。嗱，佢正式做咗律師之後，你同佢有咩表示啊？我有同佢講恭喜㗎。講完就算啦。如果你淨係咁樣咧，佢點會肯同你講嘢啊？你有冇見過唔同女朋友慶祝生日嘅男朋友嚇唔陪阿媽過節嘅仔會有好下場？但係我係佢姐夫，我係佢老細喎。都一樣。你揾我？啊，係啊係，坐。送俾你。你炒我啊？我炒你做咩啫？我係恭喜你正式成為律師。哦，你咪講咗恭喜咯。睇。係 Harvey Rickles 做 SPA 嘅優惠券嚟嘅，我知呢啲最啱你㗎啦，咪買嚟送俾你咯。哇，做咩無啦啦咁識做啊？都唔似你作風嘅。定抑話有人教你㗎？有咩企圖 boss 送禮俾下屬，恭喜佢升職；姐夫祝賀個姨仔，呢啲好平常嘅啫，使乜人教啊？嗱，呢啲唔順人嘅性格咧，要改下嚇。嗱，我係你姐夫，咁你應該有乜嘢都同我講㗎。你想知啲咩啊？就譬如你前日就見過咩人啦？琴晚啊同邊個食飯啦？又或者今朝有冇人激親你啊咁啦？你做咩無端端咁關心我人際關係啊？做咩啊？又喺度懷疑我啊？冇，舉個例子隨口問下。好，咁我都隨口答下你啦。我前日咧就見過好多人，琴日咧就同個離婚案嘅委託人食飯，今朝就俾你激親。離婚案？你咁快接到 case 啦咩？有咩咁出奇啫？我而家已經係正式律師，都要開始揾食啦。啱嘅。咁個委託人係？等先。喂？吓？咁大件事？我而家即刻嚟啊！咩事啊？我委託人出咗事啊！
齊咁多年，你喺出面有第二個？你唔好嘈啦，車都撞埋啦，仲唔夠煩啊？你唔想我出聲，係唔想人哋知道你啲衰嘢啫嘛？想同個女人相熟相睇，我唔會咁容易同你離婚㗎。睇你冷靜啲，你夠膽做唔夠膽認啊嚇？你睇冷靜啲，呢個女人啊，唆把我同我老公離婚啊！你而家夠膽喺我面前出現嚇？咪即係睇你冷靜啲，你聽我講先啦。你啊，為咗啲咁多錢，走嚟搞晒我頭家，你真係咁貪我老公啲錢？唔好再癲啦！女律師，你約我出嚟係咪有個 divorce case 有啲咩問題？謝生，開門見山啊！我約你嚟並唔係以一個律師嘅身份，而係以希蓮姐夫嘅身份。我好明白感情嘅事就冇話啱定係錯嘅，但係作為希蓮嘅姐夫，我希望你完全辦妥晒離婚手續之後，至同希蓮發展。你更加唔應該揾希蓮去處理你嘅離婚訴訟，因為咁樣明顯係有利益衝突，有機會違反律師嘅專業操守。嗱，如果你唔明白嘅，我可以講多次。咪住先，希蓮同我係朋友，你係咪有啲嘢誤會咗啊？我誤會。嗰日你太太喺街度點樣鬧希蓮，你見到㗎？仲有之前喺餐廳嗰度，你哋兩個人飲一杯紅酒，你話你哋係朋友。女律師，我諗你真係搞錯咗。我老婆鬧佢係因為一直都唔中意阿希蓮幫我搞離婚，佢成日都話阿希蓮係為咗賺嗰少少嘅律師費，就搞散佢頭家。而至於一杯紅酒兩份飲，我諗你都好清楚阿希蓮份為人，根本就唔代表係啲乜嘢。再講啦，我嗰日約佢出嚟係同佢傾公事。而香港只不過收我200，沙拉都又收我200。喂，我叫佢加大就唔係叫佢加大錢啦。擺明屈錢啦，你都算大膽啊！我哋你都唔識啊，我哋都夠膽屈。你想收錢啊？跟住我嚟啊！佢哋食嘢冇俾錢啊！快啲報警啦！唔好意思啊，我係黃曉欣律師，我想問我嘅當事人謝立仁先生。謝立，我冇事喎。唔係我同人打交，我只係嚟做證人落口供啫嘛。頭先你又唔講清楚，人哋喺豪巴等緊你啊！你突然間打電話嚟話要上差館，我以為你有出事啊！李小姐，喂，阿心，律政處有嘢要你過嚟咩？唔係，頭先酒樓有啲事發生咗，我哋做證人啫嘛。唔阻你啦。點解你會喺度㗎？我都係嚟做證人。呢一單咧係個狗主告個獸醫疏忽索償嘅 case， 你跟埋佢啦。好啊，做咩吩咐咧 ？OK， 可能係我緊張咗少少。如果成件事令你覺得尷尬嘅，我向你道歉。不過如果你肯一早話我知謝生唔係你男朋友嘅，件事根本唔會發生。女律師啊，如果你冇其他嘢吩咐咧，我出翻去先啦。喂，企喺度，而家係咪冇偈傾啊？我冇嘢想同你傾喎。OK， 你要公事公辦啊嘛，咁你老實答我啊！律政處嗰邊係咪揾你過檔啊？講啊！你點知㗎？唔係你朋友講嘅，佢只係話嗰晚約你純粹係傾公事。你啱啱掛牌會有幾多公事啊？我知有好多律師過咗實習期都會諗跳槽，但我估唔到你跳得咁快咯。我原本都冇諗住走㗎，不過而家我覺得我好需要認真考慮下咯。你真係覺得成件事我一個人錯晒？老實講啊，係。作為一個師傅，我自問毫無保留將我識嘅教晒俾你。作為一個姐夫，我盡心盡力咁照顧你。如果你咁都唔滿意嘅，我都冇嘢同你講咯。如果你覺得八卦我私生活係照顧，送張 Q 函俾我係祝賀嘅話，我唔認同咯。究竟係我難相處定係你難相處啊？好啊，既然咁難相處，咁咪唔好勉強落去咯。我就去律政處度打工。好，如果我揾到人嘅，你仲可以提早走添。好啊，我即刻幫你揾。你放心啊，我出得嚟啦，呢個 case 我唔會爭你。估唔到 Carol 咧真人仲靚過上鏡啊！梗係啦，話晒當年嘅玉女掌門人喎，雖則家下嫁咗俾個酒樓富二代，不過風采依然啊！喂，不過佢幫佢老公打理嗰間食得巧咧，都打理得幾有聲有色㗎，幾有女強人 feel 喎。喂，通晒天啊！而家樓下嚟咗大班記者咧，報緊 Carol 啊！真係
我哋點解咁快知啊？頭先 Rowena 帶 Carol 上嚟嗰陣咧，俾人影到，你睇下，仲上埋 Facebook 添。唔係啊嘛，咁爆！係喎，呢度仲有人留言話要發起聲討食得巧，要佢哋公開道歉，如果唔係就唔幫襯佢哋咁話。你睇清楚啲啦，發起人咪就係今次搞事嗰班田氏宗親會嘅人嚟咯。呢班咁嘅正一土豪啊，你冇話我話，佢梗係叫人哋靚女好恰啦，想屈多啲，呃賠償。我哋酒樓幾十年嘅老字號，我點會為咗賺少少錢走去呃人先得㗎？而家啲報紙日日喺度抹黑我哋，話我哋不良經營，啲網民又周圍唱我哋，仲有田氏宗親會嗰班土豪，日日都嚟我酒樓搞事，所以我點都要幫自己討翻個公道。放心啦 ，Carol， 我絕對唔會俾嗰班土豪蝦你，我會盡力嘅。喂，我叫佢加大就唔係叫佢加大錢啦！擺明屈錢啦！你都算大膽啊！我哋你都唔識啊！我哋都夠膽屈，你想收錢啊？跟住我嚟啊！老闆啊！今次單 case 好簡單，藥房賣萬幾蚊支黑鬼油係呃人，唔係犯法；酒店賣百幾蚊碟餐蛋飯係貴，亦都唔係犯法。但係田氏宗親會利用網絡力量散佈不實指控，呢個就係犯法，我哋可以告佢誹謗。既然單 case 咁簡單 ，Martin， 你咪求其揾個人去搞掂佢咪得咯？案件簡單，事件唔係咁簡單咧。班網民見到呢條片，見到張單所收嘅價錢，就一面倒指責間酒樓。其實價錢貴唔貴，好多時都好主觀嘅。如果啲人真係覺得佢貴嘅，咁就好難構成誹謗噶啦。我剛才講得啱，如果啲人係真心覺得貴嘅，呢個就唔係誹謗。如果係俾人誤導，咁就唔同講法。頭先條片雖然係嘈，但係如果細心聽，你就會聽到田氏三兄弟不斷喺度話間酒樓係黑店。如果啲人係信咗係咁講，而先覺得食得巧嘅餸菜係貴而拒絕幫襯，咁呢一個就係誹謗。Carol 本身已經係個明星，而食得巧更加係飲食界嘅明星。如果能夠幫佢哋打贏呢場官司嘅話，對我哋律師樓嘅名氣一定大有幫助。Martin， 不如由你親自處理啦。唔好講笑啦 ，Peter， 你都唔係唔知 Martin 養尊處優咗咁多年，早就已經唔接 case 㗎啦。你而家要佢老人家親自上陣，會唔會辛苦咗啲啊？何必呢？講真啦，我真係好多年冇入過去法庭㗎啦，入到去分分鐘蕩失路。既然係咁，單案就由 Rowena 接啦。橫掂佢依家人氣咁高，同傳媒嘅關係又咁好，由佢嚟負責，我相信對我哋最有利。大家點睇？總之邊個打贏呢單 case， 邊個可以將我哋律師樓嘅人氣提升嘅，你邊個上咯 ，right？ 既然大家冇異議嘅，就咁決定。多謝大家嘅支持，我一定會將律師樓搞得有聲有色嘅。自從上次嗰件事之後，呢度啲生意跌咗成80%，再咁落去，我真係唔知點撐。Rowena， 入房傾。當晚佢哋就係40個人，坐咗4位嘅。40人？佢仲同人講佢得10個人，係每圍台10個人，每張台嗌咗10個菜啊！埋單嘅時候成萬蚊，咁我同人講得10個人，除翻起嚟，每個人成1000蚊，咪好似好貴，俾人呃咗咁咯。實際上係除40個人㗎，平均每個人都係200零蚊，300蚊都唔使。如果出街食飯啊，閒閒地都200-300蚊啦。嗰啲網民咧係咁唱，根本都冇人聽我解釋嘅。魚香茄子煲、沙拉骨，呢啲都係好普通嘅家常小菜啫。不過就係白飯嗌多咗，嗌咗成120碗。我哋酒樓經理阿強哥，因為見佢哋咁多人，驚唔夠食，所以咪叫佢哋加大咯。如果佢嗌晒例牌咧，就一定唔夠食嘅，所以就提議佢哋全部轉晒做大盤。大盤？大盤咧就係我哋呢行嘅術語，因為普通嘅例牌咧係夠4個人食嘅啫，所以再大啲 size 就大例，跟住係中盤同埋大盤啦。例牌4人份量，大例係6人，中盤8人，大盤係12人。所以你就將嗰一晚每一碟餸菜嘅價錢乘3，好似沙拉骨65就變195，4圍乘4就780，萬幾蚊張單就咁嚟。其實每人除開都係200零蚊，嗰班土豪咁都要發爛渣，根本就係佢哋有問題。Carol 你放心啦，呢單官司我一定會同你討回公道。請問你叫我上嚟係咪想話俾我聽，你係打算要埋呢一層係嘛？而家未，不過成事係必然，你明㗎？我知係 Kenny 好睇重你啊，佢想捧你上位壓住皇上啊嘛。
我知你形勢好好，我只係唔知道點解你叫我上嚟啫。就係想話俾我聽你有幾咁威，定係想話俾我聽你已經贏咗？兩樣都唔係，我係想嚟收埋你。為乜嘢？所有 partner 裏面 ，Kenny 係企我邊 ，Peter 係 buy Martin。至於 Tommy， 佢係淨係睇利益，邊個幫佢賺到錢，佢就幫邊個。所以你同阿黃 Sir 就各有一票。如果 Carol 單 case 係搞掂咗，阿 Tommy 就會企埋喺你嗰邊。咁就只係爭你，我就可以穩操勝券。但我哋不嬲唔係敵人嚟嘅咩？你憑咩覺得我會調轉槍頭嚟幫你咧？你唔記得呢個問題我都問過你嘅咩？你話噶嘛，每個人都有個價，只要價錢啱，相信連自己都會出賣。係嘅，我曾經係有咁講過，我只係諗唔到，而家俾人哋問翻轉頭啫。做朋友就講緣分，做戰友就講目的。雖然我哋從來都唔係朋友，但係目的都係一樣，揾最大嘅利益。所以我哋唔一定係敵人。你覺得你可以俾到最大嘅利益俾我？以前黃 Sir 好睇重你㗎，但係而家咧，呢個係你翻身嘅好機會，我可以將 Carol 單 case 交俾你。但係今次係你立功出名嘅好機會嚟。我要嘅唔係一時風光，我要嘅係坐穩呢間律師樓第一把交椅。單 case 我交俾你，你掂嘅即係我有眼光，你有本事。以後我哋互相扶持，我係可以取代黃 Sir， 你亦都可以翻你以前咁，你好我好。你以為阿黃 Sir 會就咁俾我哋撳住嚟打咩？只要擴充埋呢一度，我同樓宇買賣成個部門就會搬晒嚟，自成一國。到時我攞住律師樓最賺錢嗰個部門，你認為佢可以點？呢啲説話，我以為淨係我先會講，我冇諗到由你把口講出嚟啫。做咩啊？唔甘心我同你拍住一齊上啊？或者你有機會好似我踩低黃 Sir 咁踩低我咧？我唔會逼你㗎，你諗清楚先答我。OK。不過要快喎，時間唔等人。呢一種係魔鬼交易，你接得呢個 file 就代表你係 Rowena 嗰邊㗎啦。換轉係你會點啊？呢條問題好似射12碼一樣咁殘忍。你要記住，黃 Sir 雖然今日係咁樣對你，不過佢之前俾好多機會提拔你。另一方面 ，Rowena 就好似彈張好牌俾你上，不過佢一直當你眼中釘。不過12碼只有入或者唔入，係唔會有第三個結果。最緊要係睇你個心點諗。我只喺度諗，佢哋兩個以前唔係同一陣線嘅咩？佢哋關係幾時搞成咁㗎？佢哋幾時開始明爭暗鬥？佢哋同一陣線為乜嘢先？係為咗對付你嘛？咁你而家已經揼咗落，咁佢哋嘅目標自然會變啦。你唔知係因為你以為自己仲喺個局入邊同佢哋鬥，其實你一早已經俾佢哋踢咗出嚟。我都諗唔到，我都會有俾人哋收買嘅一日。佢哋而家做緊嘅嘢係你當時都做過嘅，分別係而家唔關你事，你咪覺得成件事好似清楚啲咯？係好清楚，好清楚我以前係一個咩人。後悔喎，唔似係你喎。唔係後悔，只係值唔值得咯。唉，你值唔值得我就唔知啦。不過我同你傾咗咁耐，只係飲杯紅酒咧，我覺得乜都值翻晒啦，係咪啊？嚇！喂 Hugo 啊，4圍台，每一圍10道菜，嗌咗120碗白飯，40個人去分，即係一人3碗飯，1道菜。當時田氏宗親會啲人話食清喎。咁我同你食一道菜都得啦，3碗白飯係多咗啲，咁新界人食多啲都好正常啫。我同你真係可以拆到一道菜？局外人睇嘢果然係清楚啲喎。Hugo 叫我將 Carol 個 file 還翻俾你。佢人咧？佢放工走咗。有冇講多啲咩？佢淨係叫我還翻個 file 俾你，同埋叫你小心啲睇清楚，唔好臨尾滑鐵盧。唔緊要啊，既然佢咁諗，我都唔勉強。你啊，仲有1年就正式掛牌。如果你仲想喺度繼續做嘅，你就要睇清楚前面條路，唔好好似你師傅咁自己走入掘頭路。出去做嘢。哦。
晝 Carol 單 case 就會開庭，場公司好易打啫。贏咗嘅話一定會有好多記者，記住同我攞齊佢哋卡片。阿總，攞埋樓上新 office 嗰平面圖俾蘇師傅出入崗位同埋夾埋班子。OK， 好。啲人去晒邊啊 ？Rowena，過嚟。職場實驗點樣食餐飯可以食到成萬蚊落樓咧？全城熱追嘅酒樓食得巧，呢2日又有新發展啦！我哋揾到之前喺度做過嘢嘅伙計，即刻同我哋爆料。一向以嚟都係咁噶啦，前頭我梗係知㗎。佢隻眼開隻眼閉啫嘛，偷工減料，一碗飯咧就裝大半碗，2個例牌咧就3碟咁上。你話加大咯，錢咧就收足，料啊偷足咧。咁4圍台要食成萬蚊，師傅你點睇啊？地盤佬食3碗飯都勉強啦，係嘛？仲要食個一道菜，嗰道菜就算係例牌啊，都問啦。喂，而家仲要加大成3喎，咁如果你話食得晒3碟菜嘅，咁即係偷工減料咯。於是，我哋記者又將當晚嗌嘅餸買一份出嚟，同另外一間酒樓做比較。沙拉骨食得巧輸，魚香茄子煲食得巧輸，粟米斑塊食得巧輸。冇錯，張單係寫得好清楚。田氏宗親班人嗰日係叫咗幾多嘢食，但係張單冇辦法證明食得巧有提供合適嘅份量。係圍起條數，每人200零蚊，似乎都好合理。但係關鍵係食得巧究竟有冇偷工減料呢？點啊？仲打唔打算告田氏誹謗啊 ，Rowena？ 我已經即時同田氏聯絡，協議和解，法庭亦都批准咗。 Carol 話晒都係城中名人，佢呢個無良嘅商人形象，對我哋律師樓啊，絕對有負面嘅影響啊！尤其是係 Rowena， 佢啱先打響名堂，本來諗住可以借 Carol 呢單 case 嚟到去做勢嘅，結果啊押錯注，連帶我哋成為輸家。要成功咧有好多方法嘅，做勢亦都係其中之一。但我哋律師樓一向都係實事求是，重穩健。客人揀我哋都係睇中我哋呢一點嘅啫。而家同田氏傾和解，我建議交俾 Hugo 去辦，將呢個 case 低調處理。我贊成，可能咁樣會更加好啲。我冇意見。好，就似 Martin 意思。咁樣 Hugo， 麻煩你去傾啦。明白。我哋仲要傾下擴充律師樓同埋重組架構嘅事，大家咩意見啊？擴充咧係需要嘅。事實上，我哋律師樓一路都擴充緊㗎。問題有冇需要即時擴充啫嘛？至於重組架構，我覺得現時我哋嘅做法問題唔大嘅。上嚟做咩？想同你攞 Carol 單 case 嗰啲資料。Cindy 話你出咗去，我估你喺度。你點會估到我喺度咧？如果我係你，我都會喺度。有好多嘢你以為係你嘅，但係突然之間先知道，原來根本就唔屬於你。你想安慰我啊？唔使喎。乜我似一個會安慰人嘅人咩？或者係因為你曾經想收買我啊？如果你想再收買我，我會考慮嘅。多謝喎。你放心，我同你一樣都係由低爬上嚟，我一定可以爬翻上去。你好似以前嘅我。No， 我唔似你。你跌低咗咁耐都未爬翻起身，但我可以話俾你聽，我而家已經冇事。我比你更似你以前嘅你。以前嘅我為咗要贏，我唔會理其他人死活嘅。之但係，所以我好佩服你嘅。我覺得你應該好快會上位。俾自己對手讚，有時俾自己嘅朋友讚更有意思。乜你唔係冇朋友嘅咩？大家咁話啦。咦？今日仲翻嚟？冇，呢排一向都係咁噶啦。今日唔好做啦。嚇，做到一半先至話唔做，咁樣唔抵嘅。幾大都要做晒佢，然之後先至可以輕輕鬆鬆咁唞翻下噶嘛。誒，唔同你講咁多，我而家上去做嘢先。嚟啦，唔好做啦。唔揀翻隊？費事啦，
中意咗試着完之後又唔買，唔係咁好嘅。喂，你試完啦？揀好晒啦，錢都俾埋，喺嗰邊啊，幫我拎啊！點啊你？冇事冇事嘅。啊，話時話，點解我哋唔搭的士嘅？我今日想散下步。哦，散步都好嘅，散步。其實我都係為你好，一個人要經過磨練先可以成大器。我知，一定成大器嘅，依家成緊啦。跟我嚟啊！你睇下，俾你自己揀，你想做買嘢嗰個定係拎嘢嗰個？我知你日日都要開嘢，禮拜六日好多時候都要開 OT， 你一定會呻，點解我咩都推晒俾你做？你仲會諗，根本我就好廢，係做唔掂先推晒俾你。如果唔係呢2年實習期，你根本唔會喺度捱，喺度忍，係咪啊？但係你有冇諗過，呢2年時間好快過，之後會點啊？你記住，我俾嘢你做，唔係因為我唔掂，而係呢一個係你學習嘅好機會。執業只係一個開始，之後你會正式上戰場，揾你自己嘅客，打你自己嘅官司。呢2年學習到幾多，能唔能夠做到一個獨當一面嘅律師，你自己應該心裏有數。要嘆要 hea， 要舒舒服服過呢2年，你可以盡快揾工。我保證一定會寫一封一流嘅推薦信，盡快送你走，唔好再嘥我時間。Rowena， 你仲有冇地方要去，或者仲有冇嘢要買㗎？你又想講咩啊？冇，我想返公司做埋啲嘢佢。今天你已經失守你的宇宙，我毫無自信心。